OK，咁我哋今日咧翻到嚟吉澳啦，因為咧我哋要嚟攞翻架航拍機啦。咁我今日條片咧就會用廣東話嚟錄嘅，因為我覺得大部分喺香港玩航拍機嘅人咧都係香港人啦。咁我都想即係請個村長去介紹下佢點樣攞翻呢個航拍機嘅。好，咁我哋而家就去揾個村長啦。今日係3月16號，唔係3月15號。係啊，好啦，唔該晒劉村長。我想問我可唔可以訪問下你？你係喺邊個位度攞翻？佢最主要咧，你啱啱 send 嗰條片俾我咧，佢重新即係飛翻嚟個路程咧。係。咁我喺呢度出世，我大約知道位置喺邊度嘅。哦，咁即係如果我當日即刻揾到條片咧，其實我記得我係2點9嚟呢度噶嘛。咁如果我當日即刻揾到條片咧，你覺得我係咪夠時間去到嗰個位嘅？應該冇問題嘅。事關就如果由觀景台嗰度落去咧就麻煩啲。咁如果我哋由天后廟嗰度有條路咧就即係你識嗰條路。但係唔係郊遊徑路嚟嘅。另外喺郊遊徑嗰條其中一條支路嚟嘅，都係即係喺個郊遊徑嗰度差唔多個位置。但普通人都識行到過去。定係要嗱，你就好彩又揾着咗我啊！真係我事關咧，我喺吉澳咧喺生活咗好幾廿年咧，即係我經常去行山嘅。但係所以咧，你俾條片俾我睇睇咧，我知道大概位置喺邊度啦。咁你由呢度行過去執我架飛機嗰個位用咗幾耐時間？都係10零分鐘嘅咋。咁快？哎呀！如果我早啲知道有嗰個揾翻個影，佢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嗰架飛機掛喺樹上嗰度，係啊，因為比較高嘅，真係比較高。咁你係咪要爬樹？佢嗰個位置咧，大約咧就喺人哋個金塔屋嘅頂嗰度嘅，跟住我咧就我去擒上。即係去咗個屋上面。唔係，佢喺金塔屋上面嗰棵樹嗰度，咁你我要爬上嗰個金塔屋個頂，跟住再攞條棍去撩佢落嚟。哇，好犀利啊！多謝你，我都帶咗啲禮物，想答謝翻你。喂，其實真係好好彩嘅喎。跟住阿女小姐話：有冇嗰個 SD 卡喎？我睇下真係好似冇喎。跟住我再行翻去咧，喺個即係佢落個位置咧。跟住我背開嚟睇咧，睇到一陣噶啦。啊，嗰即係咁細嗰個 SD 卡，俾我揾到，我都話好運好彩噶啦。之後唔知點解有一段音係冇咗聲啦，基本上咧我就送咗啲食物俾佢啦。之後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帶我去佢執到個機嗰個位，即係佢話可以。其實我有啲關於吉澳嘅嘢想問下你啦。OK， 都想了解翻吉澳啦，即係吉澳咪1個禮拜得2日船嘅。佢而家咧逢禮拜2、禮拜4咧喺大水坑咧都有船嚟嗰度噶。係啦，咁1個禮拜得星期6日船啦，咁即係你哋啲村民係唔使搭船出去嘅。唔係，平日咧我哋不嬲係有由吉澳往來沙頭角嘅街道喺度嘅。有嘅咩？每日都有嘅。唔開放俾公眾嘅。因為沙頭角禁區啦，係。咁一定要有禁區紙。咁你而家咧就而家個警方已經放寬咗，你哋可以喺沙頭角過嚟。唔係，你哋可以去申請禁區紙。哦。係1日遊嘅啫，嗰啲就。哦。但係咧，我哋咧就係當地嘅原居民咧，就可以有申請5年嘅長期禁區紙嘅。哦。睇住啦。OK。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平日都想入嚟，咁申請禁區嗰啲係咪好似即係平時申請去大澳揸車嗰啲禁區咁樣申請？咁如果你喺警務處個網頁咧，佢可以佢有你就可以得噶啦。哦，我知。我嗰日都有問呢個婆婆啊，嗰日我問阿村長之前咧，唔係，嗰日我問村長之前咧，我係問咗呢個婆婆嘅，但係佢唔係好識，我覺得佢唔係好識講廣東話。你真係爭取過哦，
唔怪得啦。所以咧，佢有時講嘢咧，我哋都聽唔明。之後咧，我就覺得好焦急，因為嗰陣之後就繼續向前行啦。之後就揾到你個仔。哦，我唔怪得啦，我點解咁會揾到我嘅？咁我想問你哋吉澳呢度嘅村長咧，係咪即係啲村民選出嚟嘅？係啊，冇錯啊，我哋吉澳咧就本身有原居民同埋嗰啲漁民，咁原居民就客家人嚟嘅，我哋都係客家人嚟嘅。以往喺呢條村最繁盛嗰陣時咧，就喺50年代咧，嗰陣時有成5、6千人㗎。哇！即係你1950年已經喺度嘅。唔係，誒幾時喺度？我60年代出世㗎嘛。1960年哦，即係你由出世而家都冇搬過。我哋咧大部分村民咧已經搬咗去英國嗰邊。嚇！全部都去晒英國啊！而家隨住人口咧都係大約都係50人到嘅啫。哇！咁點解你會留喺度咧？哦，以前我爸爸就喺呢度做生意啊嘛，咁啊子承父業啊嘛，咁喺度做生意咯。哦，咁你完全冇諗過搬翻出去港島啊，或者咩？冇噶啦，而家咁個年紀，我哋都住慣咗啲地方，而家反而我哋搬到市區咧，我哋就好唔慣。我以前喺70年代前，我讀中學嗰陣時，我喺跑馬地讀書啊。哇，咁犀利！嗰陣時我哋寄宿噶嘛。哇！以前咧就嗰個交通真係好唔方便啊！嗰陣時就喺70年代嗰陣時咧，你搭火車咧1個鐘頭一班火車。哦，喺呢度有火車嘅咩？係，我哋嗰陣時去上水啊嘛。由呢度坐船去沙頭角，再坐車咧去上水搭火車。以前個總站咧就喺尖沙咀嗰度嘅，個鐘樓嗰度。今日有村長喺度，我哋唔使驚隻狗啊，係咩？佢唔會吠你啩？佢攻擊唔可以。睇下個村長點樣搞掂隻狗。哇！原來我個航拍機當日就係降落咗喺呢個位。係啊，同埋其實本身如果嗰日撞唔到你咧，我同 Tommy 即係我男朋友啦，都諗住即係睇下搵唔搵到條路上去航拍機嗰個位，但係我哋都唔熟悉呢度哦。係咯，咁但係其實呢個位係咪石角？唔係，呢度赤角頭就係漁民村嗰邊㗎，呢度係。呢度係咩叫咩地方啊？我哋叫西澳。所以其實個地圖係真係錯咗咯，講嘢。我都唔知點解佢會錯咗嘅，即係佢都係第一次失事咯。我懷疑係因為個島太細啊。咁你平時多唔多嚟呢個位行山嘅？我今年都60幾歲咯，所以呢度你都有嚟開行山嘅後花園行啊？係啊，當散步咯，拍手咁咯。哦，當時你做村長係19幾多年啊？96年。咁係有幾多個人選咗你做村長？佢而家咧嗰個人數比較少咧，多數咧而家都係因為自動當選嘅啦。哦，你自動推薦自己就做到村長噶啦。係咯。哦，原來係咁。咁而家多數啲村民都喺英國多嘛。係咯。咁佢哋有冇翻嚟探你嘅啲村民？有，佢哋每10年咧，我哋有呢條村度打醮一次咧。係。咁個比較盛大啲，咁好多村民啊都喺外國翻嚟噶。哦，即係每10年翻嚟一次。有啲。哦，係咯，嗰日我哋以為個航拍機喺個都喺墳墓嗰邊睇過。哦，呢個就係西澳嘅墳墓。喺呢度啊！就喺呢個位啊，降落咗喺呢個墳墓前面，定係喺棵樹上面啊？掛喺樹上面。喺呢棵樹嗰度。啲樹葉度。嗰樹掛。哦，哇！真係要爬上去啊！哇，好犀利啊，村長！多謝你啊，多謝你。多謝你，係啊，因為我哋就係諗過搵個容易啲嘅位降落，係咯。呢個金塔高都係我哋啲親戚嘅。好彩有個先人保護嗰個，係咪？我一行到呢度，我都冇望住呢掛住呢度。好犀利嘅村長，多謝你。後來咧，佢跌咗落呢度咧，跟住嗰個。佢跌咗啊，已經。佢已經跌咗落嚟。哦。所以嗰個佢可能落地嗰陣時咧撞到個 SD 卡彈咗出嚟。之後嗰個 SD 卡係即係求其一啲。
佢應該係撞咗喺度嘅，跟呢度啊我慢慢撥開嚟睇咧，應該係呢度。哇，好犀利啊，村長！我都話你好運嘅，我跟住我真係，我都俾我見到我喺張卡都寫住話今次真係出門遇貴人啊！多謝你啊，村長！你真係揾到我啊，真係。你知唔知啊？我係已經4年冇嚟吉澳，嗰次我2021年嚟。出年我哋10年一屆打招啊，過嚟行下。可以啊，你到時邀請我過嚟啊！出年10月到啦。好啊好啊，到時我又拍片介紹吉澳啊！又比較熱鬧啲噶。好啊，多謝。我喺張卡度寫咗一篇論文，希望你會睇張卡。咁你會唔會出去即係行下噶？平時除咗喺吉澳，唔係有需要，有時我哋要出去開會或者要出去。即係你會出去市區嘅？係啊，會。咁你多數出去市區嘅邊個區啊？多數都係喺大埔大嘅。事關我哋而家去另外一間有個會所咧，就喺大埔嗰度，大家有時啲村有事就開下會嘅。哦，原來係咁。咁你通常1星期出去幾多次？唔係啊，要差唔多每月出去幾多次。每月都出去。講笑話，我嗰陣時讀中學嗰陣時咧，我啲人讀住宿舍噶嘛。係。幾年咧有班同學咧組織一個旅行團咧嚟吉澳。佢問我認唔認得佢哋，我話唔認得。我話以前咧個小朋友，而家咧個都做咗阿爺阿公啦，咁啊點會可能唔認得啊？其中一個同學咧就問佢話：我又認得你喎，我點解要認得我嘅？喂，事關你嗰陣時讀書呢陣時咧，一放完暑假咧，個宿舍咧最黑係你噶啦，嗰個。你喺跑馬地讀書嗰陣，嗰個宿舍就最黑。係咪出翻去啊？你定係你繼續行上？如果你行咧就入去咧就去翻嗰條行山路。呢個可以嘅咩？你去唔去嗰邊啊？你行唔行嗰邊啊？我睇翻 Hiking Trail App 咧，我哋而家喺度位置咧都唔係一條即係明顯嘅路啦，都算係爆林咯而家。但係其實呢啲路係鋪得非常靚咯，真係多謝吉澳啲村民。咁當然啦，我都要澄清翻嘅，即係我拍呢條片咧就唔係叫大家嚟吉澳唔見咗個航拍就揾個村長啦。我拍呢條片嘅原因咧就係想記錄翻我點揾翻個航拍機嘅。哇！呢個就係去翻高棚頂，原來係咁。哎呀，如果其實我哋上次咧有落到呢個位嘅，如果我哋知道呢度係一條路，之後去揾翻，其實我哋可以即刻揾到。我哋去到啊，上次我哋做足功課先去雞公嶺嘅。係啊，唔係而家啲路其實已經開晒噶啦。我哋上次去咧好明顯咯，去雞公嶺。喂，村長，咁你話你有隻狗，點解頭先我去你嗰度唔見隻狗嘅？哇，原來你有4隻狗噶！佢執你架機，佢都有幫手。我要幫你還隻狗。哇，原來呢條村夜晚係有野豬噶喎，即係話村長話佢啲狗咧夜晚會出嚟趕啲野豬。我講個秘密俾你聽，村長，我已經行咗全香港嘅350幾座山啦，但係我仲差20幾座山未行。其實點解上次我會嚟吉澳咧，就係因為呢度有個雞公嶺咯，我就係專登為咗個雞公嶺嚟咯。佢有啲標高柱嗰啲啊。係啊，即係喺維基百科度見到呢度嘅雞公嶺咯。所以我就嚟咗啦。以前咧呢啲地方咧全部冇樹木嘅，一級級嘅。同埋咧嗰個以前我哋吉澳咧就即係水源比較缺乏咧，咁啊種嗰啲比較耐旱啲嘅植物嘅。嗰陣時番薯花生係最多。即係以前呢度好似桂林嗰啲梯田咁樣噶。係啊。咁點解而家變晒樹嘅？因為冇人管理。唔係以往咧嗰個村民比較多嗰陣時咧，嗰陣時嗰啲多數斬啲柴啊啲草嚟燒啊嘛，所以而家成個山頭咧都光禿禿噶啦，真係。我記得我嗰陣時細個嗰陣時咧，都跟阿媽去喺嗰邊咧種過啲番薯花生啊。哇，犀利啊！啲番薯仲喺咪度咧？而家喺呢啲地方出世咧，即係個鄉情係比較落重啲嘅，即係始終係出世地方啊嘛。所以而家好多喺外國嗰灣華僑咧，佢好多都年紀大咗都翻嚟去吉澳退休。佢試過喺呢啲地方出世，佢個鄉情比較濃厚啲。明白。你一陣間係咪出城啊？
唔係佢翻去翻去鋪頭啊嘛。翻去鋪頭，我有啲少年痴呆症嘅。以往咧，我哋喺70年代嗰陣時咧，呢度有間小學噶嘛。係。嗰陣時我哋喺呢度讀小學嗰陣時咧，個學生都成400-500人。你諗哇！下幾多人？嗰間學校仲喺咪度啊？喺邊度啊？喺嗰個球場。因為今日咧就係我第3次嚟吉澳啦，咁但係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對吉澳唔係好了解嘅，所以我覺得今日好似多咗個導賞團，真係好啊！佢啱啱同我講話，以前呢度有間學校咧，佢話陣間都可以打我哋，因為我今日都係諗住喺度超半日，之後搭3點半船翻去咁樣咯。哇！原來呢條村有300幾年歷史啊！喺以往嗱，頭先我講咧，佢多數種嗰啲比較耐旱啲植物啦。以往吉澳咧，吉澳冇自來水嗰陣時咧，就有井水嘅。係啊，我一落船咧都見到有個井啊。即係以大細個井嚟講咧，應該唔知有成10幾個嘅。哦。佢以往咧就我哋村民咧就係靠井水嗱，有啲井水有食用井，有啲咧就攞嚟即係淋菜啊，即係。咁嗰個係咪就係鴨洲啊？因為我記得係我記得我去過鴨洲啊，係我係4年前去。你未去過？唔係，我哋去過，咁我哋好多村民都未到過啊，啲但係鴨洲好快行完㗎。以往嘅多數村民都係出沙頭角嗰個費事去嗰邊噶嘛。我呢個沙灘係咪都即係行山嘅人可以過到去呢個？可以，嗰陣我哋落去就我哋叫東澳橋喺度。咁你間鋪頭通常幾點開門㗎？唔係，通常我哋都係11點零鐘做到下晝2點零鐘噶啦。啊，淨係做3個鐘咋？係啊，我最主要係做啲遊人啫嘛，其他啲村民都比較少嘅。沙海平克，我個禮拜嚟都冇封住過，點解而家封住咗？即係呢啲就係你哋啲村民主動去自己封住，等啲行山人士，即係漁護署。民政啊，上個禮拜日我哋見到2個漁護署人士咯。我就其中有2個部分咧，就係屬於船灣郊野公園嘅擴展部分，喺70年代開始嘅，唔係話整個島都係郊野公園，係其中係2部分係呢度又唔屬於漁護署嘅。如果呢度係郊野公園咧，佢唔會正式批出嚟咁嘅路俾你行，整一條泥路俾你行。咦係喎，講開小朋友，上次咪見到你個仔嘅，今日佢唔喺度係嘛？佢個細仔嚟噶。哦，唔係你個仔嚟。係個仔嚟個細仔。係你個細仔，係咯？佢今日出咗去喺度，哦唔見佢，即係佢平時都好少出市區噶啦。唔係，佢同佢太太喺廣州住嘅。哦，咁即係攞咗長期禁區。我哋都有定期嗰個監獄啊嘛。哦，即係個居民嗰啲。如果第日你哋出澳咧，唔使買水搭船咧，你直頭喺網上申請個禁區證咧，就有30個入嚟啦。而家我想問下吉澳嘅船程去沙頭角幾多錢到？佢單程有40蚊嘅。但係去翻去馬料水都係45蚊，因為好貴。我哋村民都話都覺得貴，但係你冇辦法啦，始終要行佢嗰班。啊！呢啲係野豬行出嚟，我以為係啲人行出嚟。佢有2種動物，嗱一種咧就係其中講野豬啦，另一個黃驚。佢黃驚啊！黃驚咧就好得意嘅，佢行開條路咧就永遠都行開條路噶啦。哦。我呢條村有黃驚啊！佢即係豬嗰啲嘢，唔係早幾日咧先叫聽佢喺度叫啊，都好大聲噶。即係佢夜晚先出沒。唔係，佢日頭都有嘅，就黃昏嗰時最多。所以咧有呢啲路咧，啲咁嘅路咧，就通常咧就係可能一係野豬，一係黃驚行出嚟嘅。咁佢攻唔攻擊人？始終動物都係驚人嘅，係人騷擾佢先至話作出攻擊嘅啫。呢度都幾好啊，差唔多成條村都校友嚟。即係全部都係朋友。事關咧，我哋咧有以前有原居民同有漁民啊嘛，嗰陣時咧大家都有少少對立嘅。後來咧點解都會融合一齊咧？大家坐埋一班課室咧，大家朝見口晚見面嘅，但係所以咧就消除咗好多嘢啦。咁呢度嘅學校叫咩名？佢要寫住有吉澳嘅。我講啦，喺2005年殺校。讀書嗰陣時都有成400-500個學生嚟㗎嘛，嗰陣時幾多人？
係咯，呢度以前係批田嚟嘅，捐咗出嚟起呢個學校，呢度係小學。大家都殺咗校園。好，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吉澳公立學校先。我喺呢度成3次，今次先係第一次嚟。原來呢位仁兄以前喺呢度讀過書，今日真係撞到好多特別嘅人。呢度就係吉澳嘅學校，相信對好多人嚟講都充滿住好多好靚嘅回憶。哇！對面係直頭有間屋企喺度，就咁樣行返學校都幾好啊！呢個就係頭先村長提及過嘅水井咯。哇！咁多荒廢咗嘅屋嘅呢邊，我哋上次有冇行過呢邊啊？有咩？我冇留意啊，應該掛住搵個航拍機。哇！呢個係咪人哋啲廚房啊？荒廢咗嘅廚房。我頭先一嚟就唔見咗呢個嘢，笑死又係喺度搵到。最尾嗰個 last order 幾多點啊2點半前啦。我哋2點3嚟。OK，夾埋$3。好，咁我哋都足之有時間坐低去望下部航拍機卡完喺棵樹度之後有冇事啦。我哋發覺咧係甩咗嘅，所以咧我哋而家都覺得都係唔好試飛啦，因為如果佢飛下個電池甩咗出嚟咧，我又唔見咗架航拍機噶啦，所以咧係咯，今日咧我就咁錄影嗰個島俾你睇啦。咁其實咧上到嚟呢個高地頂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鴨洲啦。咁其實我鴨洲之前都係去過嘅，咁我遲啲如果再出片咧，你哋就睇啦。咁我仲未剪嘅，雖然係我4年前去，係啦。咁咧其實我就咁 zoom in 俾你哋睇咧，你哋都見到個鴨洲嗰個窿仔咧，呢個位咧我都係去過嘅，係啦。咁今日嘅天氣咧，亦都非常之朦啦。咁所以咧，就算我覺得我飛航拍機都唔會飛到好遠啦。咁左手邊咧就係呢一個，然後右手邊就係咁樣啦。好，咁我而家俾我啲航拍朋友問下佢哋係咪真係唔應該飛先。呢個就係我哋上次行嘅雞公嶺，咁我都打咗俾我啲航拍機嘅 friend 啦，佢哋都話咧唔建議我飛咯，咁真係唔好意思啦，今日咧就唯有咁樣錄個風景俾你哋睇啦，希望大家都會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我哋喺度唞咗一陣。然後而家就因為1點鐘啦，咁我哋就返去食飯啦，就幫襯劉村長啦。好咧，咁我哋因為係回頭路咧，所以就唔影啦。我哋去到村長嗰度咧，再錄影。我哋行下咧，我男朋友話想出去個沙灘啦，咁我哋即管去啦，因為我都未去過個沙灘。原來呢就係海岸垃圾黑點，咁我都用個航拍機幫我影幅相啦，因為其實頭先我都試飛咗少少係 OK 嘅。Wow, look at this root. It's grown all over the windows. It's right next to this police station. And we're gonna go back to find 劉村長。原來呢個先係村長嘅酒家，嗰個叫益文酒家。咁頭先咧，我就嗌咗一個墨魚丸公仔麵啦，然後咧就嗌咗一個檸檬茶，之後湯就嗌咗一個鹹雞飯。呢個就係我嘅墨魚丸公仔麵，而呢個就係湯麵嘅雞麵。好。試埋啲墨魚丸先，哇，好熱，好味，讚硬嘅。好，試下呢度村長嘅
面先。好味。係咪嘅？係啊，試下先試下。新鮮嘅啲菜，你覺得點啊？還好啦。我覺得幾甜啲菜。如果大家嚟吉澳，就記得幫襯呢間餐廳啊！好，咁我哋而家後面呢就有吉澳呢個咁靚嘅雲海啦，而家都喺呢度完成個 vlog 啦，因為呢我哋而家都上船啦，而家就3:3啦，咁都好開心，雖然即係唔見咗部航拍機啦，但係都因為呢件事識到吉澳嘅村長啦，而佢都好好幫我揾翻個 SD 卡同埋個航拍機啦。咁所以係咯 ，DJI 打僵嘅地圖都係會出事嘅。咁係咯，希望你中意呢條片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又因為我條片而入咗嚟吉澳嘅話呢，就記得喺下面嘅留言同我講啦。咁係咯，記得訂閱、like 同埋 share。下個禮拜再見，拜拜。